大家好，我係三百佳。今集繼續講 Bose 38900，咁其實呢集算係一個補充篇嚟嘅，主要係想講翻上一集有啲地方可能係我講錯咗，或者而家有啲地方我發現想講得深入少少嘅。咁首先講翻一啲要更正事項先。上一集出咗街之後，我發現有啲地方原來我打錯咗字嘅，你就會見到係呢一集啦，我揾到嘅。咁第一個呢，就係關於嗰個 Dolby Atmos， 佢可以兩個形態出現，其中一個就係無損無壓縮嘅形態。咁你見到英文嗰度就重複咗 lossless 啦，咁另外中文嗰個環迴立體聲都錯咗。另外一個錯處就係串錯咗嗰個電影嘅名稱啦。正確串法係 B-O-U-R-N-E Bourne Legacy。咁出戲應該麻麻啦，因為都唔係 original cast 嚟嘅。咁題外話唔再講咁多個出戲。咁跟住有一樣想補充就係關於 Bose Surround Speakers 700，佢顏色選項方面除咗黑色之外，上集就講係有白色。咁嚴格嚟講，嗰個唔係白色，嗰個應該係銀色嚟嘅，銀色或者叫銀灰色啦，係另嘅一個金屬嘅顏色。咁即係咩顏色嚟呢？就即係你買300 Bose 700又好900又好，佢側邊嗰個圍繞住佢側邊個巴呢，佢有好多窿窿啊嘛，係嗰個金屬嘅顏色嚟嘅。咁我相信呢度要補充翻。另外提起呢組 Surround Speakers 呢，上次我講過佢係比較 bulky， 佢需要撚一個 power brick 㗎。我覺得呢類產品係需要易用易裝啦，即係 installation 要好容易為主嘅。所以呢度我本身係唔滿意嘅，但係呢個設計呢，佢都有佢嘅好處。上一集講過其中嘅好處就係，因為佢嘅喇叭唔細，你可以安裝喺天花板上面。咁你安裝喺天花板上面，你都點都要拉線嘅。咁佢呢個設計就用咗喇叭線，拉喇叭線呢就好過你電線，因為電線個長度你好難控制，同埋你要長短你要駁噶嘛，你冇理由駁個電線，駁喇叭線呢就簡單啲，同埋係容易啲處理。咁又好多謝呢，有啲網友又提醒我，呢個設計呢會令到個喇叭體積大大縮細。咁呢個係好處嚟嘅，因為有啲人唔中意全屋企好多喇叭。正如買呢類三巴產品，我哋希望有一定質素之餘呢，喇叭體積係相對細嘅。Bose 嘅設計好處就係會令到喇叭體積大大縮細，因為佢就將火牛搬咗落去個 power brick 入邊。而上次我亦要更正一個地方咧，呢嚿嘢唔係應該叫火牛。如果佢英文我而家冇喺手，係叫唔知 wireless module 定係 receiver。佢呢嚿嘢係包括咗火牛同埋呢個無線接收儀器都喺呢個 box 呢個 power brick。咁所以由呢啲嘢搬晒落去呢度咧，就騰出咗啲空間，令到嗰個 speaker 可以個體積大大縮細。咁呢度亦係 Bose 嘅取向，用咗呢度係令到個喇叭比較靈活性嘅。你可以好簡單等喺梳化後邊，唔係咁顯眼。或者好似學 Bose 咁樣掛喺天花板度。嗱，掛喺天花板度咧，喺 Bose 個系統度係冇問題嘅。但係喺 Samsung 啊或者係 Sony 嗰啲，佢就唔係叫你咁做，因為佢哋亦唔貨你咁吊喺天花板噶嘛。佢哋要等喺一笪類似 ear level 嘅地方，因為佢哋有 upward firing driver 喺度，即係有向上發聲嗰個單元去製造後邊兩個天空聲道。咁所以大家設計上唔同。Bose Surround Speakers 700咧，你而家買咧喺香港個供貨好緊張，你就算訂貨都唔知有冇一個確實嘅船期俾到你，可能要等幾個月。咁我想講嘅就係呢個對 Surround Speakers 咧，其實就唔係特登去為 Bose Mark 300、700或者900而設嘅。其實佢係由 Bose 另外一個產品線，一個 Home Theatre 產品線 Lifestyle 650嗰個後置環繞聲道咧帶出嚟嘅，係共用嘅，基本上係，亦可以講係由 Lifestyle 650呢件產品裏邊咧分拆，將佢後置喇叭分拆出嚟，獨立去銷售，都係一個幾特別嘅市場策略或者係產品設計，因為佢可以係由另外一件產品嘅某一個部分伸延出嚟俾其他產品線去用。咁呢度我覺得係幾有趣，喺其他品牌比較少見。另外一樣我想補充或者更正嘅地方就係關於三巴主體。
喺 Bose 98呢支三巴主體裏邊咧，上次我講過喺 Atmos 架構裏邊咧，佢嘅顯示方式就係 3.0.2， 呢啲我都冇講錯嘅。咁唯獨是呢支三巴設計上邊佢嗰個單元嘅佈置咧，喺耳仔水平嗰度咧係總共有7個嘅。咁上次唔知開頭我講咗7，跟住講下變咗5，咁呢度再講翻清楚少少啦。咁你會見到佢喺中間圓圓嗰個咧，應該就係高音，而左右傍住圓圓有角，左右都有2個長方形少少嘅單元，咁應該就負責中低音啦。咁再去到每一邊最盡頭嘅左邊同右邊都有條好似線嘅物體嘅，呢個就係 Bose 自己個技術叫做 Phase Guide 技術。佢可以投射到一啲聲速，即係聲音嘅一束聲音嘅，咁就可以投射出嚟去到某一笪特定嘅地方。咁呢度就係佢呢個技術嘅意思。咁無獨有偶咧，原來 Samsung 都有類似嘅嘢。咁當然佢唔係叫 Phase Guide，但係出嚟嘅效果喺佢嘅廣告術語裏邊都係好相似，都係一束聲音咁樣放射出嚟，會令到個音場更加闊。係咁巧，唔知點解見到 Samsung 喺一啲比較低少少嘅型號有呢個情況出現。咁又奇怪 ，Samsung 高階型號佢又唔用呢個技術，又會用翻傳統嘅單元。咁呢個係題外話。咁另外就想提一提啦，你見到呢度係有7個 driver 嘅，咁但係佢 present 出嚟都係3個左中右嘅 channel。咁你要特別留意一樣嘢咧，佢兩側係冇 speakers 冇單元喺2個側邊嘅，佢唔似一啲例如Samsung Q950A 或者 Sonos Arc， 佢哋會側邊都有2個向外發聲嘅單元。雖然 Bose 你乍眼睇以為佢有，因為佢成個側邊咧都係有好多窿窿咧，你會錯覺地以為佢有2個 speaker 喺最側邊嘅左邊或同埋右邊。咁實際上咧 Bose 係冇啊 ，Bose 就全靠佢而家嗰橫向嗰個單元啦，我叫佢放射出嚟嗰啲聲速理論上可以做到好闊嘅音場。Bose 98咧，佢應該係支持到 Google Chromecast 嘅。咁講緊呢個 Google Chromecast 係 audio 嘅 Google Chromecast， 即係你只可以射一啲 audio 落支三巴度，你唔可以射個 video 落去。咁點解我要再帶翻出嚟講咧？就係我發現咧，第一我揾唔到 Google Chromecast 呢個 logo 嘅喺佢個網頁入邊，亦唔見佢有提喺香港網頁裏邊。但係又好奇怪，我喺美國 Bose 嘅網頁咧，我就見到呢個字啦，至少佢有提到會 support Google Chromecast 嘅。咁所以呢度我要再提醒翻大家，再確定係支持到 Google Chromecast 嘅。我個人相信佢都係支持，但係個網頁未 update 得切。都好似上網睇過，好似係最近好似1月嗰陣時至有個 firmware upgrade 令佢支持到 Google Chromecast。咁我見有好多 product 都係後期加翻上去嘅，就包括埋 Samsung Q950A 啦，佢都係最初出嗰陣時係未有 Google Chromecast 嘅支援，佢係其後用個firmware upgrade 嘅形式咧，令佢增加翻落去嘅。咁另外就要關於翻呢支三巴個 HDMI 接頭嗰度，有部分用家就覺得嗰個 audio 有啲問題嘅，會有斷聲或者窒聲嘅情況出現。咁我呢度純粹提一提嘅啫。我喺 IFCC 我就冇經歷過任何呢啲嘅問題，我亦相信可能係個別例子，但係喺海港城同埋銅鑼灣咧，我係好似有啲咁嘅情況。海港城嗰次就明顯啲，我仲問個店員點解會咁嘅，會窒嗰啲聲。咁佢解釋俾我聽就係個 Blu-ray 機嘅問題。咁而銅鑼灣我印象中都好似試過一次。嗱，呢度有啲特別嗱，當然喺海港城同銅鑼灣嗰2次係比較早期嚟嘅，係1月20號之前。咁佢部機可能係未 set 好或者未做好 firmware upgrade，咁所以唔能夠作準。咁但係我喺 IFC 我就冇再遇到咁嘅情況。咁由於有部分網友喺我之前 Bose 應該係之前 Bose 嗰個 video， 即係前導影片嗰度樓下係有一個人咁樣問過我，咁我真係答唔到佢。咁我上網見過，亦好似有部分用家有啲咁嘅問題，可能係700又有或者900都有，都唔定。
嗱，呢個唔肯定，可能真係個別例子，但係我係見到，咁我而家又記得翻咧，所以我就喺度再 mention。我再重申一次，唔代表你買 Bose 900一定遇到呢個問題，不過曾經有部分用家反映有呢啲問題。咁呢啲問題似乎都係一個都幾常見問題，因為我喺 JBL Bar 9.1都聽過人有啲好接近嘅問題啦嚇。我相信好多時候都係講個 hardware 或者 software 嘅 compatibility。有啲人可能一時個電視機 software upgrade 完又會有改善，或者個3bar又有改善，咁就好難講究竟個3bar問題定係個電視問題。理論上呢啲 EARC 或者 ARC 嘅協定，即係 HDMI 嘅協定，應該大家喺個 handshaking 個 protocol 嗰度，我相信係一個 standard 嚟。我都唔明點解會有呢啲情況發生，不過確實喺部分用家嘅 scenario 度出現，所以我喺呢度提一提大家。但係大家其實真係冇咩可以做到嘅，買翻去自知。另外有一個樣嘢唔好就係香港係冇得 refund， 冇呢個 refund 嘅 policy 啦。我唔知外國嘅朋友買咗件電器翻去，例如呢啲情況唔夾，係咪可以拎翻去 refund？ 我相信係得嘅，喺外國，例如北美地方澳洲我估都得啦嚇。但係好可惜香港係冇啊。如果香港有，亦有一個問題就係啲人會 abuse 呢個 system。咁你知香港人係好醒目、好蠱惑、好麻煩。咁我真係唔知係乜啦，即係香港人係會 abuse 個 system， 呢個差唔多可以肯定。咁外國唔係話冇呢啲人，但我相信個比例冇咁高啦。好啦，關於 Bose 900嘅補充資料或者啲更正咧，就告一段落。跟住落嚟嘅時間就係 Q&A 嘅時間。咁我就精選咗一啲網友提出嚟幾有趣嘅問題，拎出嚟同大家一齊分享，同埋分享下我啲主觀嘅感受。不約而同有兩位朋友仔都問我 Bose 900同 JBL Bar 9.1點睇，條題目淨係講緊 Bose 900。咁我第一個前設就係你講緊 Bose 900係成套系統嘅，包括主體3bar、surround speaker 700同埋個 subwoofer base module 700，咁為之一套嘅。如果單以價錢衡量的話，差唔多就都唔使諗啦，一定係 JBL Bar 9.1，因為一套 Bose 等於兩套 JBL Bar 9.1有特淨嘅計價錢。跟住落嚟就要睇睇呢兩組3bar嘅 Atmos 佈局係點啦。Bose 嘅佈局就係 5.1.2，JBL Bar 9.1嘅 Atmos 聲道佈局就係 5.1.4。所以齋睇 spec 你已經見到最後一個數字關於天空聲道嘅 JBL 係有4個，兩前兩後，而 Bose 係得前邊3bar嗰兩個。所以 JBL 係符合咗我對 Atmos 嘅聲道佈局架構最基本要求 5.1.2 之餘咧，佢係更加符合到我建議最好 5.1.4 或之上。所以無論用價錢去衡量，或者係用佢符唔符合到我對 Atmos 架構要求的話咧，我都係會揀 JBL Bar 9.1。或者又試下換一個角度咁樣問一條問題：如果價錢我唔理佢個價錢，我又唔理佢係唔係符合到我對 Atmos 最建議個要求 5.1.4， 因為佢基本上都符合到我基本要求 5.1.2 噶嘛。如果咁嘅前設之下咧，我個人咧都係會揀翻 JBL Bar 9.1。我中意 JBL 睇戲俾我嗰個感覺嗱，好主觀嘅呢樣嘢，多過 Bose 900嘅。咁但係如果你聽歌方面咧，我係中意 Bose 900多啲喎。咁所以其實幾難揀，但係我都係會揀翻 JBL Bar 9.1。如果綜合上邊一籃子嘅條件，即係包括符唔符合 Atmos 架構啊、價錢同埋音色各方面嚟計咧，我個人都係會傾向中意 JBL Bar 9.1。而最重要其中一樣就係佢支持到 DTS。如果你係需要睇碟嘅，或者有啲人係睇 file 嘅話咧，咁就要考慮清楚啦。咁但係我亦可能會揀咗 JBL Bar 9.1之後咧，我會後悔點解當初冇揀到 Bose 900嘅。咁點解咧？第一，雖然 Bose 900係好貴，一套做兩套有多啊，同 JBL 比，但係 Bose 嘅 resale value 咧，普遍係一定會高過你 JBL 嘅。我當你用1年起2年止 Bose 900，你賣翻出去咧，
嗰個 depreciation 咧，相對咧係應該冇 JBL 跌得咁快嘅。咁所以 resale value 亦係一個你需要去考慮嘅原因。特別你喺外國生活，喺北美啊，或者啊英國啊好，或者係澳洲都好，呢啲國家相對二手市場會活躍過香港。唔係話香港唔活躍，香港人唔知點解唔係好專用舊嘢嘅。咁同埋我相信 Bose 嘅保養會好啲。Bose 我估都係1年保養係嘛，定係會長啲嘅保養期？但係我好擔心而家啲電器都係中意保養1年。保養嗰度既然大家都1年就冇嘢好講，咁我亦 assume Bose 冇咁易壞先啦嚇。咁如果冇咁易壞嘅前設，佢嘅 resale value 係都幾重要喎。如果你諗住去換，當然你可以另外一個做法就係先買咗 Bose 先咯。買完 Bose 真係唔中意嘅，你咪賣翻出去換，你會蝕錢，當然呢個係一定噶啦。但係好過你先買 JBL 唔滿意，跟住你又換去 Bose 咧，咁你會蝕得可能會再多少少。加上 JBL 本身佢唔係好 perfect 嘅原因，第一佢後邊嗰兩個好處就係走佬式走鬼式嘅後置啦，唔好處我上次嗰條片都有講過，嗰兩個後置喇叭係用內置電，咁用內置電可能會得幾年貨仔，呢個另一個問題。而最大 concern 就係個代理，我唔清楚個代理負唔負責任，我唔知啊。如果我好清晰知道我換嚿電要幾多錢，人工包料幾多錢，1年後咯，下面第1年通常唔爛咁啲嘢，1年過後我如果真係要換嚿內置電幾多錢呢啲嘢，完全都係唔清楚情況之下，係買 JBL 嗰個隱憂喺後邊。縱使我中意 JBL 多啲，再加上價錢真係平一大截啊嘛，咁所以都係要考慮嘅。好啦，跟住嚟到呢條問題，就想問個 Dolby Atmos 喺串流同實體碟喺感受方面有咩唔同？咁講感受之前，就不如講下啲理性啲講數據啦。咁一隻實體碟一套戲大概嘅容量就60 GB 左右。而串流平台嗰啲電影大概個容量係 around 20 GB 左右，咁你要睇到個比例大概係3至4倍左右啦。咁喺數目字就一定係實體碟贏晒。咁而喺感受方面聽落去呢係有分別，呢個係絕對有嘅。你聽出嚟應該相對會係比較嗰個密度，聲音密度一定會強過串流平台，因為串流平台始終係高壓縮比率咧，會令到一啲聲音可能會有失真。但係咪咁明顯？明顯得到你非實體碟不可咧？我個人覺得 for 一般，即係如果你唔會話追求到極致嚟計咧，我覺得係唔係太必要，你真係要去買實體碟。再加上 Disney Plus， 特別要點名講 Disney Plus， 佢厚此薄彼，佢將 IMAX Enhanced， 即係你睇嗰出電影，如果有 IMAX Enhanced 的話，會係成個 full screen， 即係16:9 full screen 就係啦，有少少黑邊嘅，其實樓上樓下。佢放咗喺串流平台 Disney Plus， 佢唔放喺翻去佢自己嘅 4K 實體碟度，咁已經好明顯睇到 Disney Plus。或者 Disney 啦，佢係想你睇串流平台，而唔係佢亦唔係放重落去嗰個實體碟市場。咁希望淨係 Disney 至做啲咁嘅奇怪嘢啦。我希望其他電影公司唔好咁樣做啦。咁但係無可否認，串流已經係一個 mainstream 一個主流，而實體碟已經變咗為一個 niche market， 一個好小眾嘅市場。好啦，最後嚟到呢位讀者有好多條問題，所以我放到最後。咁佢第一條問題就係問 Bose 將來會唔會有 DTS:X 呢？我就答唔到你。我只可以俾個例子你 ，Sonos 咧係最近加翻個 DTS 落去嗱，但係普通 DTS 嚟，唔係 DTS:X。咁我相信佢加落去可能有啲意思，但係都係 speculation。咁我第日有機會再講啦，因為佢唔係 DTS:X 嚟㗎 Sonos 嗰個。咁翻嚟 Bose 就完全冇 DTS 添，連最基本嘅都冇。咁你問將來會唔會有呢？
咁我唔可以完全否定，但係暫時睇唔到有呢個可能性。因為你亦講到係咪 Bose 覺得唔需要，我相信係呢一刻係嘅，因為大部分嘅人頭先我都講咗，都係以睇主流嘅串流平台為主。咁如果你睇串流平台，而家基本上只係普通嘅 5.1 都係行 Dolby 或者係Atmos 又係 Dolby 嘅。咁所以我相信 Bose 覺得冇需要，就冇加到 DTS 落去。換句話嚟講咧， Bose 係放棄咗一啲老餅，佢仲係睇緊碟嘅，特別係佢有一定數量嘅舊嘅 Blu-ray 1080嘅 Blu-ray， 因為當其時好多呢啲電影咧都係有 DTS 嗰條聲軌嘅。我講緊係冇壓縮嘅 5.1 嗰啲聲軌，即係 DTS HD Master Audio， 即係等於 Dolby 嘅 True HD。如果你有睇上集節目的話，咁唔講咁多呢啲 click clack 嘢，第日有機會我想再一次我再點講啊 organize 翻好少少再講啦，因為而家我唔想花太多篇幅喺度。咁啦，第一條題目講完啦，就講第二條啦。問個 subwoofer 係咪夠用？其實一個係夠用嘅，係除非你係一啲低音控咧，只需要兩個。咁我相信一般人屋企一個已經夠晒用。除非你話屋企會要大啲，或者你認為你需要更加強嘅能量，只需要兩個啦。一般嚟講，我覺得一個已經夠晒數。第三條題目就係問實體碟同埋串流嗰個效果嘅分別。咁可以參考翻頭先我答上一位觀眾嗰個答案。第四題問環繞聲後置喇叭係咪一定要掛喺天花板？答案就唔係一定嘅，你可以放喺梳化後邊側邊樣都冇問題嘅。如果你留意翻我上一條影片 K11 嘅 Pop-up Store， 好似一個 booth 嘅形式啦嚇，有幾個 partition 一個自成一格嘅形式，你見到佢個surround back 嗰個 surround speakers 都係等喺 sofa 嘅耳仔 level 嘅側邊。第五條題目，聽串流音樂嗰陣時 WiFi 係咪好過藍牙？答案係啱嘅， WiFi 係好過藍牙。跟住就 Bose 900算唔算係可以播放到 Hi-Res Audio？ 正如我上一集節目所講，我覺得係唔得嘅。所以如果你真係好着意呢方面嗰個 Hi-Res Audio 嗰個規格嘅要求咧，我相信你要同 Bose 確認翻，因為揾網上又好，佢官方網頁都好，都揾唔到呢啲資訊。今集 Bose 900嘅補充篇咧就喺度完結啦。咁如果大家中意我嘅節目咧，歡迎喺下低 comment、like、share， 有你哋嘅支持係我拍片嘅動力。我係影音整理員300佳，記得 subscribe 同埋撳埋側邊嘅啷啷啊！我哋下一條片再會，拜拜。